Hello，大家好，呢度係聽住瞓。今日咧會同大家講有關葵涌嘅猛鬼經歷。唔知道大家記唔記得呢？喺20-30年前呢，石籬呢8座有個阿婆就俾佢個親人呢斬咗個頭落嚟，放咗入雪櫃。嗰陣時呢都幾大單嘅。而呢件事發生咗之後呢，亦都有好多怪事發生咗啦。而 A 先生呢，亦都有個親身經歷。話說呢，有一次佢就去揾同學啦，當其時呢，佢哋都讀緊小學嘅。咁巧呢，佢就同同學呢就發現個單位呢，原來係同一座同一層。佢呢就記得呢嗰日就係日頭嚟嘅，大概4點幾啦。但係呢，外面呢就好似落緊大雨，係大雨到呢個天都黑晒，黑到呢好似夜晚黑咁。咁 A 先生呢，就同另外一個同學仔就差唔多行到去事發單位嘅時候呢，就聽到入面有聲喎。開頭呢，佢哋仲以為係其他屋傳出嚟啦，但係呢，之後佢哋行到去嗰個屋嘅門口嘅時候呢，就真係聽到啲好沉重嘅聲，又大聲又沉重。嗰時呢，真係聽到腳軟啊，因為呢，知道呢入面係冇人住嘅。當時呢 A 先生呢就扮聽唔到行過咗啦，之後呢，佢哋冇幾耐呢就入咗去佢哋同學個屋企啦。咁 A 先生呢就好細聲咁樣問啦，話你頭先呢行過聽唔聽到有聲啊？而 A 先生個同學仔呢就話聽到啊，佢話呢當時呢佢都驚到腳軟，但係呢就見到 A 先生好似冇咩反應咁，咪唯有死頂咯。之後呢 A 先生住8座嗰個同學仔呢，聽到佢哋個對話之後呢，佢就話呢單嘢發生咗之後呢，就有好多怪事。而 A 先生呢，就聽佢哋講呢，就話隔籬嗰啲呢，每一晚呢都聽到入面有聲，有時呢係啲撞牆嘅聲啦，有陣時呢就係電視聲，有時呢就係啲人喺度傾偈嘅聲，仲嚇到佢哋呢晚晚都瞓得唔好。而家呢，就申請緊快啲搬走。而 A 先生呢，就因為佢隔得遠啦，就聽唔到啲咩聲嘅。仲有呢，嗰陣時佢返屋企呢，佢都會行後樓梯嗰邊返去，寧願行遠少少，因為嗰陣時佢哋嗰個公屋嘅設計呢係一字形嘅設計，每一座呢有3條樓梯，而電梯呢淨係會停喺14樓同9樓嘅。呢一個呢就係第一個分享。第二個分享 A 先生呢，佢哋細個呢就有一個習慣，就係當佢哋呢做完功課呢，就會約埋啲小學同學一齊出嚟玩啦。每日呢大概係3點零4點鐘出嚟玩到大概6點鐘左右啦。佢哋呢通常都係玩數字波同卜哩哩，通常呢都會有5到7個人一齊玩嘅。A 先生呢就記得有一次佢哋玩卜哩哩，咁佢哋呢就去咗一個俗稱叫沙池嘅地方度玩啦。其實呢，佢哋就好少嚟沙池去玩嘅，通常呢都係第二度，因為呢嗰度都玩得悶啦，所以就轉地方。而呢個叫沙池嘅地方呢，住石籬就一定會認識嘅啦。先講下個沙池嘅設計先啦，佢呢就係一個梯級型嘅公園，總共呢有3層。平時呢，日頭都好少人嘅，最多呢都係幾個老人家坐喺度啦。而佢哋呢就會集中喺上層同中層度玩。咁佢哋呢就一度玩一度都冇事嘅，直到去到5點零鐘左右啦。同學 K 呢就同佢哋講話：喂，你哋見唔見到啊？有一個男人呢喺嗰度望住我哋喺度玩啊，望咗好耐，好似我哋開始玩嘅時候呢，就已經望到而家。咁 A 先生就同佢啲同學仔呢，就朝住佢講個方向望過去啦。一望過去見唔到有嘢喎，班同學呢，就以為同學 K 喺度玩佢哋啦。咁 A 先生呢，就同佢講話：唔好玩啦，邊有啫？咁同學 K 就話：唔係喎，真係有一個人望過嚟喎。而成班同學呢，都知道佢個性格就係唔忍得笑嗰啲嚟嘅。如果係玩佢哋嘅話呢，佢自己都會忍唔住笑，所以呢，佢哋都信佢係好認真咁樣講啲事實出嚟啦。
於是呢，就成班同學仔就覺得有啲唔對路，咁佢哋就當咩都睇唔到，跟住呢，就好大聲講話返屋企啦。但係呢，佢哋呢對腳呢就好似裝咗摩打咁樣跑晒上樓走人。從此之後呢，佢哋以後都唔敢再去呢個沙池度玩啦。A 先生呢做一件怪事，就喺沙池上面呢，就有一間小學嘅，叫麗澤小學。而佢哋細個嘅時候呢，經常去佢哋隔籬個空地嗰度玩卜哩哩啦。因為嗰度呢有幾個電錶房，同連住嘅公屋呢，好多地方可以匿埋。喺呢間小學清拆之前呢，其實就已經丟空咗10幾年噶啦。其實呢 A 先生細個就覺得好奇怪，做咩呢間學校冇人讀，但又唔拆咗佢呢？但係佢入面呢，又仲有嘢喺度喎。唔似一間荒廢嘅小學。之後呢，就耐唔耐就有人話呢間學校有鬼嘅傳聞，內容係點呢？其實佢都唔係好記得清楚啦。不過呢，佢就記得有陣時玩卜哩哩嘅時候呢，玩得夜少少啦，大概夜晚6點幾嘅時候呢，都會覺得嗰度呢陰風陣陣，同埋呢好似覺得個操場入面呢好似人影匆匆咁樣嘅。仲有幾個 A 先生嘅分享，今次所講嘅呢，就係佢返工嘅時候一啲經歷啦。大概呢，就係03年左右，嗰陣時呢，佢就喺葵涌嘅工廠區返工啦。而當其時呢，佢係返緊一間印刷廠嘅，呢間廠呢係24小時運作，佢呢就係返夜班，每一晚呢，連埋佢就有4個人。咁嗰陣時呢，佢哋就有休息連埋食飯時間啦。大概呢，每個人都係有2個鐘嘅，而嗰時呢，佢就係返12個鐘。當其時呢，成日聽啲返夜班嘅阿姐講呢，成日喺休息室嘅時候呢，都會聽到啲怪聲。而嗰時佢哋個休息室呢，就離遠個印刷房啦，所以呢，就一定聽唔到啲機器聲嘅。仲話呢，有一次聽到有人叫佢喎。咁佢哋呢都同佢講話，你聽錯啦，邊得嚟咁多鬼俾你撞啊？咁一直都冇問題啦，都係嗰個阿姐呢時不時喺度話見到。咁有一次呢，到 A 先生休息嘅時候呢，佢呢就習慣熄燈休息啦。瞓下嘅時候呢，佢就聽到有腳步聲。嗰陣時呢，佢哋如果有突發事件需要幫手呢，就會有同事入嚟嗌幫手啦。而由去休息室房嗰條路旁邊呢，係冇其他房可以入嚟嘅，因為其實都鎖晒噶啦。即係話呢，一聽到腳步聲呢，就真係有人直路咁行緊過嚟。而 A 先生呢，就等佢入嚟開燈叫佢啦，但係呢啲腳步聲突然之間停咗，靜咗一段時間之後呢，就聽到啲腳步聲呢慢慢行開咗啦。當其時呢 A 先生就諗咁奇怪嘅。但係都冇理佢啦，繼續休息。之後呢，休息完之後呢，就問返佢啲同事啦，話頭先你哋呢有冇人走過嚟揾我啊？行到一半又唔入嚟，但係呢，佢班同事呢死都話冇喎，邊有人入嚟啊？鬼唔得閒。跟住落嚟呢，嗰個阿姐就話今次仲唔輪到你撞嘢。呢個呢，就係其中一個分享。仲有一個 A 先生呢間公司嘅奇事分享啦。話說呢，有一次佢要返公司做埋少少手尾，因為呢第二日一早呢就要交啦。而佢公司呢就係一層過咁樣租晒。佢呢就相信嗰一日朝早呢返公司就係得佢一個人嘅啫。去到晏晝大概2點鐘左右啦， A 先生呢就離開公司。佢離開公司個門口呢，就係電梯大堂，佢呢就即刻發現咗一樣嘢，就係部 lift 個向上嘅 lift 掣呢就着咗。佢呢就心諗冇理由會着啊，因為成層都係一個翻咗嚟。跟住呢部 lift 就到咗啦，然之後 A 先生呢就感覺到佢右邊好凍，好似有一陣風吹過咁，而左邊呢係冇呢個感覺嘅。之後呢就有部 lift 上咗去啦。但係呢，佢就睇得好清楚呢部 lift 係入面冇人嘅。A 先生呢就驚到即刻返入去公司，向後樓梯方向嗰邊走啦。呢件事呢就令到佢非常之驚啦。
A 先生呢喺20幾年前呢就行山，喺石梨貝嗰度出發，去到石梨貝水塘，再去金山郊野公園。咁佢記得呢座山係一路都係上山路，勁辛苦啦，行咗大概45分鐘呢先至到山頂。去到山頂位置呢，就有間廟，呢間廟呢都好簡陋下嘅，得一個神台、幾尊佛同埋一啲神壇嘅嘢咁啦。而佢個門口呢，就有2張石凳。咁 A 先生呢，行到攰呢，就坐喺嗰度啦。而嗰間廟個面積呢，其實唔係好大嘅，大概100尺左緊。於是呢，佢有2次行山經過呢度呢，都會喺同一個地方嗰度坐低係休息下啦。有一次呢，當 A 先生休息緊嘅時候呢，佢呢就見到有一個行山人士經過，但係呢個行山人士好似冇見到佢咁，直行直過。A 先生呢同佢打招呼呢，佢都唔理佢，因為呢都未試過遇到呢個情況嘅。咁 A 先生冇癮呢，就唯有繼續唞完之後就自己行山啦。咁到 A 先生呢第3次經過呢一度呢，就發現成間廟冇咗，得返一笪空地，但係石凳呢就仲喺度，好似呢細個嗰時睇老夫子咁樣啦。夜晚老夫子呢入去借宿一宵，第二朝早呢發現原來係瞓咗喺笪空地嗰度一樣咁嘅感覺。A 先生呢就覺得好邪啦，應該冇咩可能，因為呢真係冇車路。一定呢要用行嘅方式呢先至行到去山頂啦，而用嘅時間呢都已經用咗好耐，成9個字，根本呢就冇可能呢會咁樣搬走座廟啦。佢覺得當其時呢佢都有啲驚啊，之後呢佢就冇再行返同一段山路走。話說呢 A 先生呢就轉咗工去做室內裝修工程啦。而呢單 job 呢，主要係跟工作嘅進度、收物料啊、開 site meeting 等等。當其時呢，已經係農曆嘅7月啦，而佢做緊呢個 project 呢，就喺荃威度嘅，可能呢接近鬼節嘅原因啦，所以呢就比較多怪事發生。當其時呢 A 先生呢就搭下 lift 呢，就聽到有 BB 仔嘅喊聲，仲有呢，就係有啲師傅話要攞啲工具啦。咁 A 先生呢就約佢哋大概晚上6點鐘左右呢就拎上去。咁第二日呢啲師傅呢就話搵唔到，但係隔咗1日之後呢又話攞得返出嚟。A 先生呢就覺得好奇怪啦。又有一次呢，佢哋啲工友呢喺度開大嗰陣時呢，開大個門口呢，個門口呢係向外掩嘅。咁 A 先生呢啱啱上到去，一入屋冇耐呢，就見到個大門呢就自動閂埋，好似呢有人閂返埋對門咁，係好慢好慢嗰隻閂埋。但係嗰時呢就係冇風嘅，而且呢個天氣仲都係熱到癲嗰隻啦。呢一次呢 A 先生同佢個同事都見到，個同事呢仲問佢話，頭先 A 先生入嚟嗰時呢，見唔見到有人喺出面？ A 先生呢就話見唔到喎。然之後呢，佢就同佢個同事你眼望我眼咁樣呢，就睇住對門呢慢慢閂埋，都唔知點好。直到呢對門完全閂埋咗之後呢，佢哋都唔敢再開門口睇下出面有冇人啦，因為呢驚開咗之後呢發現冇人仲驚。仲有一次呢，就係 A 先生覺得最恐怖嘅。話說呢 A 先生呢就想去跟個工程啦，因為最近都比較熱，所以呢啲師傅呢都係會打開晒啲門窗嚟做嘢。咁 A 先生呢做下嘢就望向個門口嗰度望咗一下啦，就發現呢有個着綠色衫禿頭嘅阿伯呢望入嚟。開頭呢佢都冇為意啦，以為係啲街坊無聊咁樣望下啫。咁過咗一陣間呢，佢都仲喺度望，而且同一個表情，同埋呢都係企喺度唔喐嘅。咁 A 先生就心諗係咪真係咁悶啊？睇佢哋做嘢。過咗陣間呢 A 先生又偷望咗門口一下啦，發覺個阿伯呢仲喺度，就心諗唔係啊嘛，會唔會係又撞嘢呢？咁 A 先生就即刻唔望啦，但係呢又忍唔住個好奇心。過
過咗2-3秒之後呢，就再望多下啦，就即時發現呢唔見咗個阿伯。佢呢就真係覺得呢個單位有啲邪啦。咁佢哋做開室內裝修嘅呢，有時唔多唔少呢都會同啲大廈嘅 security 打下交道咁樣啦。等第時呢上落料同埋出入嘅時候呢，佢哋都唔會咁多嘢講。有一次呢 A 先生大概7點鐘左右呢，就喺工地嗰度走啦，落到去樓下呢，就見到個保安就同佢吹下水啦。咁講開喎，佢話呢度成日都有怪事發生，好似明明見到個閉路電視有人搭 lift 啦，但係落到嚟地下呢就冇人。有陣時呢喺山坡上面呢就見到人喺度，嗰陣時係夜晚黑嚟嘅，但係轉個頭呢又唔見咗。有陣時部 lift 呢停喺同一層度，lift 門打開咗好耐呢都唔會閂埋咁樣喎。頭先講開權威啦，大概20年前左右呢 A 先生就有個朋友陳生個阿哥呢就買咗個單位，之後呢就聽佢講呢，佢話佢大佬間屋呢就好猛，嗰時呢佢大佬就有細路仔出世冇幾耐呢，就成日喺度喊，仲有好多怪事發生。之後呢佢大佬一家呢就搬咗出去住啦，間屋呢就空置咗。而入面嘅家私啊、家具啊都係齊嘅。咁有一次呢 A 先生個朋友陳生就同埋佢另一個朋友呢，就一齊上去佢嗰度睇波啦。大概呢就係凌晨咗緊嘅時分，睇下呢無端端聽到個焗爐叮一聲，於是呢 A 先生就問佢個朋友陳生啦，就話喂，你啲嘢得啦。阿陳生呢就喺度話我都冇焗嘢。之後呢，又再聽到叮一聲，今次呢，陳生個朋友都出聲啦，就喺度話你啲嘢得啦。而陳生呢，就講話我都話我冇焗嘢咯。然之後呢，陳生就好似諗起啲咩咁啦，就9秒咁拉咗佢哋兩個走啦。部電視呢都仲未熄添。到咗落到去樓下大堂呢，先至同佢哋講返佢大佬單嘢。咁陳生個朋友呢，就當堂呢喺度鬧阿陳生呢上到去天花板再跌返落嚟咁滯，就話你間屋咁晚仲叫我哋上嚟。最後一個分享啦， A 先生呢就記得有一次就同佢個 friend 2個人行山啦，而個時間呢就係大概係讀中學左右嘅。嗰陣時個路線呢，就由石梨貝出發去石梨貝水塘。當其時個科技呢，就冇而家咁發達啦，冇手提電話，咁佢哋2個人行山就以防萬一，於是呢 A 先生呢，就問人借咗2部對講機。佢好記得呢嗰2部對講機嘅有效範圍呢，好似係得200-300米左右嘅啫。咁佢哋行到大概下晝3點零鐘左右啦。佢記得呢當日係陰天，行山好舒服。咁佢哋2部機同時間呢就收到聲，係一個男人嘅聲，內容呢就唔記得係好清楚啦，淨係記得其中嗰幾句。個男人就喺度講話：我好辛苦啊，你哋喺邊度啊？行快啲啦！咁佢同個 friend 呢就覺得好奇怪啦。冇理由由始至終呢都得一個男人喺度講嘢，冇人答佢。仲有點解佢哋部機會收到呢？同埋佢哋行緊嗰條路呢係一段上山嘅小路嚟嘅，附近呢就冇任何嘅樹木啦，得啲好矮嘅草叢。如果有人喺度嘅話呢，就一定會見到。過咗一陣間呢，嗰個男人聲呢又嚟啦，又係講返頭先類似啲嘢啦。嗰陣時呢 A 先生同佢個 friend 呢都有少少驚，於是呢，佢哋就閂咗部機，然之後呢就行快步，之後呢，行完呢都冇其他怪事發生啦。呢個呢就係最後一個分享。咁好多謝大家聽到最後，希望大家鍾意聽我嘅分享啦，多謝晒，拜拜。